咁呢個咧佢長少少嘅103cm， 同埋佢好中意咧嗰個骨位係咧側邊個骨位。嗱，望住啦吓，我隻手側邊呢個骨位，但係你去到呢一度咧，佢會向翻前㗎。係啦，望落去冇咁普通，唔係周街都係嘅普通嘅牛仔褲型啦。OK， 兩個顏色都靚啊，但係黑色只不過我覺得特別啊。嗱，呢個顏色唔係唔靚㗎，但係因為你前面嘅顏色都係藍色啊嘛，但係冇呢隻藍㗎，冇呢隻藍㗎，着上去冇呢隻藍嘅。呢隻藍有少少似生鏽嘅藍色，帶有少少嘅黃色嘅感覺嘅，少少好似啲鏽藍咁樣啦。OK， 跟住咧嗱，見唔見到啊？佢中間嗰條骨咧，佢會向前㗎。咁啊嗱，正常呢個顏色咧冇得揀嘅話，呢個顏色係好靚嘅。但係如果你有得揀嘅話咧，我覺得我呢個款我中意黑色，同埋咧佢可以掹到你個 pat pat 好實啊！呢樣嘢係我最中意嘅。頭先個 pat pat 係彈出嚟噶嘛，但係呢個 pat pat 係而家咧封翻住啊，實咗啊 ，OK， 係咪好靚啊？係咪明明唔係咁修長，但係都覺得個人好似修長咗啊？